周秀娜小姐，周秀娜 ，Hello。演員們啦，咁啊今日咧最主要同大家就係 set 個開，然之後同大家講下呢部電影即將上映啦，咁啊而且喺馬來西亞取景，希望大家可以睇下呢次呢部電影。私家，我係周秀娜。再嚟你哋自己嗌啦。好啦，咁啊呢部電影咧，咁當然喺馬來西亞取景啦，然之後佢哋其實對馬來西亞裏邊就飾演鳳爪啦，咁我個作用就係緩和下緊張嘅氣氛，咁我出到嚟會令到大家輕鬆啲咧，有啲搞笑嘅場面嘅。我係一個戀愛腦嚟嘅，其實。OK， 咁我喺戲入邊就係飾演關詠心啦，咁就係古生嘅老婆，咁係講一段我哋之間係經歷咗20年嘅一個夫妻關係。咁啊，好似學我哋嘅導演話齋，即係可以結咗婚又可以睇下啦，未結婚嘅都可以睇下啦，可以知道呢個情感之間係點樣去溝通。呢部電影咧最主要，歐陽偉業係一個私家偵探，咁啊專係幫人查一啲不可告人嘅秘密嘅。咁但係呢部戲裏面嘅幾個 case 咧，都係啲大陸佬疑雲嘅一啲 case 嚟嘅。係啦，咁啊浩然係其中一個啦。佢個戲裏邊係叫綠帽俠嘅，係啦，又戴綠帽，又俾人戴綠油，又送綠帽俾人戴咁。咁我同我太太咧就有一個若即若離嘅感覺咧，因為同佢嘅關係咧又產生咗一件案件。好開心，因為佢多謝大家歡迎。Let us welcome Mr. CK Chia to be on stage. From Mega Film 我哋有少少嘅呢一個紀念品，今次紀念品好特別。我哋特別要多謝晒嘅咧，就係今次榮譽請到 Bad Boss Buddies 嘅創辦人 Dylan Ang 同埋佢嘅團隊啦。Mega Film 嘅 CK Chia 多謝晒胡先生，多謝晒黃爺，多謝晒 Chrissy。之後我哋有演員喺台上面合照嘅部分，我請所有嘅媒體準備好，我哋係啦。我哋嘅 I left 我哋從左邊5秒5、4、3、2、1。